星期四。今日星期四，而家係上晝11:50。咁咧，哇！我哋今日有好嘢食啊！我攞嚟炒飯啊，已經炒起咗，一人一碗啊！哇，睇下幾多料，有蝦啦。哇！呢啲係咩？蘆筍。蘆筍。係啦。洋葱。有洋葱。雞蛋。你睇下啲飯炒到粒粒分明㗎。影下老爺個衰公先。嗱，你肯炒飯俾我食，我唔叫你衰公。我諗你第日咧冇嘢撈退休咧，即係而家退休啦。唔係啊。開檔炒飯館 ，OK。開檔炒飯館啊！大家幫唔幫襯啊？係咯。邊個幫你手啊？邊個幫我手？一手一腳咯。靠你。唔好啦啩。我屎火啊！我淨係識食㗎咋。哇！你睇下，好正啊！食啦喂，你條友料啊要執落地㗎啦。嚟，我影個形態啊嘛。跌晒落地啊！我食啦。哇！個炒飯好好味啊，又香喎。嗰啲蝦仁咧，有味㗎喎蝦仁。你咪調過味啊蝦仁？冇啊，我就咁擺落去炒嘅啫。係啊。你話啲蝦仁喺邊度買話？又係小象超市咯。哦，佢嚟到就係已經幫你剝咗殼㗎啦。係啊，佢係剝咗殼嘅急凍蝦仁啦。哦。即係佢係剝咗殼唔係好耐嘅，幾日嘅啫，2-3日嘅啫。係淨係尋日剝殼，今日送嚟嗰啲啊。都幾新鮮喎啲蝦仁。哇！呢個飯真係好食啊！哇，係覺得係好有驚喜咧！你食第一啖，你一定要食第二啖嘅。哇！老爺，呢個拉你。好啊。而家夜晚8點啦，8點鐘先開飯啊！今日老爺又下廚，所以我有飯食。哇！今日好餸啊！呢個係蘆筍炒瘦肉。哇！睇蘆筍幾靚，頭先我食過一嚿蘆筍，哇索索聲嘅。瘦肉咧都好靚喎。咁咧呢個就係煎嗰啲鱈魚啊！嗱，老爺煎魚真係有一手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滾嘅湯啊！咁啊老爺知我咧食飯中意有湯飲嘅，係紫菜湯啊！佢係紫菜啊，又即係我呢個雜不楞啊，加啲紹菜啊，又加啲蝦乾啊咁樣，哇幾好飲啊！我想講一講啲紫菜好靚係咪喺惠州？去旅行買嘅啦。去旅行嗰陣時買叫做頭水。綠紫菜。綠紫菜，頭水係一個地方名嚟㗎。唔係。頭水嘅意思即係話啲第一次撈上嚟嘅紫菜。即係一開始可以開始撈啦，撈上嚟嘅第一手嘅紫菜就叫綠頭水。哦。咁頭水嘅綠紫菜咧就係話嗰啲紫菜係綠色㗎，其實唔係你以為係紫色嘅。紫色嗰啲咧就已經係後期嗰啲就缺咗少少嘢㗎啦，唔夠靚。呢個紫菜咧係好新鮮嘅，仲係好好食㗎。好香㗎。好香啊！覺得佢係所以令到呢個湯咧都好好飲。嗱，我啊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心得啦。豬肉咧，其實我啊唔係好識分去幾多部分嘅啫。咁但係咧就我買豬肉咧，唯一要求就係梅頭。我淨係買梅頭嘅啫。因為其他部分我唔知佢嘅品質如何，梅頭就一定嫩嘅。梅頭人哋要嚟整嗰啲咩叉燒啊嗰啲嘢都用梅頭啊。咁你嘅咪豬後腿肉啊乜咪嗰啲特性，我摸唔清楚。簡單，我買親嘅嗰啲梅頭我就買啦。今次呢個豬肉都唔錯。嗱，你睇呢個蘆筍幾靚，哇幾嫩綠，係好爽脆嘅。正。嗱。個肉都唔錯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阿老爺，你又買嘢啊？你夾住我喼做咩？好新淨喎！呢個係咪女行喼嚟㗎？啱收到貨。係。明唔明啊？係咪拼多多買咧？又。係呀。
咁啊點咩？喂，即係幾靚仔喎嚇！嗱，呢個係16寸嘅啫。咁佢係俾你話要上飛機拎上飛機可以用手提咁樣，咁啊拎嚇，咁咪可以拉，咁啊呢一邊咧，嗱佢有個網袋位，係喎，可以我嚟擺個杯係嘛？網袋位啊，擺我個新杯啦，梗係嘛？係喎。咁啊得咗。咁呢一邊咧都怪㗎，呢度嗱呢度咧係拉開佢，裏邊咧係一個格嚟嘅。係咯。咁你可以擺 passport 啊，擺手機啊咁樣。係咯。好啦，上邊呢度原來仲有一個袋喎，呢度一個袋位嚟喎。嗱，可以喺呢個位睇到。誒，你掹開呢個先不如，係咯。呢個係有冇話幾多寸㗎？呢個都係16寸啦。哦，16寸。嚇，咁呢度可能擺啲好簡單嘅嘢。係啊，攝啲紙巾啊，或者嚇手機啊，咁側邊呢度仲有個袋嘅，係喎，佢又有一格喎，有一格嘅，咁你可以自己發揮啦，擺乜嘢？喂，我留意到佢個碌咧十分之順滑喎，係啊，哇幾抵死啊！睇個碌嚇，睇唔睇裏邊啊？真係幾靚仔，梗係睇啦。裏邊係咁嘅喎，咁啊呢度仲可以擺個 pad 喺度啦。太多格數喺呢度。係呢度好多格數啦，呢度擺其他啲垃圾雜啦，呢啲嚇。擺化妝品都得啊，女士。擺化妝品啦，擺支筆啦。係咯係咯。擺3嚿電啦，或者係嗰啲登機嗰啲可以登機嗰啲電啦。去高鐵就得啦，唔使一定話搭飛機㗎。係咯。誒，仲有喺高鐵咧，仲更加輕便啊！呢個，或者係旅遊巴2天遊。去短程嘅旅行咧就。去旅行啊！去旅行嘅時候咧，短程嗰啲咧。係啊。即係1日2日啦，其實仲更加好，係啊，又輕便。輕便嚇。係咯。咁一級。咁啊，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唔好問我啊，怕醜啊，269蚊啫。哦，269蚊，都好抵喎，十分之抵啊！咁佢呢個係尼龍面嚟嗬，嗰啲係。呢個佢叫牛津布啊。哦。牛津紡啊。好實淨啊！咁咧就唔怕水濕嘅。係啊。可以抵抗呢個落雨啊咁樣嘅。唔錯喎。前面開係咪？係。寫喺度就可以擺嘢入去啦。係咯。揾咗好耐㗎啦，陰公嚇。係啊，都要揀㗎嘛，上網揀來揀去先揀到係咪？揀㗎嘛。呢個16寸嘅小型篋咧，就喺拼多多買嘅，269蚊。而家夜晚7點，我哋又叫外賣。哇！今次呢個勁啊！呢個慳翻餐啦，煮咁多做乜嘢啊？鹽焗雞啊！嗱，呢個係半隻鹽焗雞。睇下裏邊，睇下係點嘅。咁炒到散晒得㗎，細路。你個老爺啊！好嗱，半隻鹽焗雞。點食啫？咁呢度咧，4塊呢個醬豆腐，咁咧就1份呢啲九幾豬潤湯，2個飯，係，就我哋今晚嘅晚餐。呢度好似130幾蚊，係邊間啊？邊間？就係榮幸客家菜啊！喺我哋屋企附近嘅。哇！呢個手撕鹽焗雞啊，都幾嫩滑喎。咁呢個就係79，咁呢兜湯就29啦，9幾豬潤湯好好飲噶。咁呢個釀豆腐咧4塊又29蚊。呢度一隻定半隻啊？呢度半隻，一隻好似140幾啊？唔知啊。係啊，咁啊飯就5蚊雞一兜，我哋要咗2兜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啊，總共130幾蚊。食得咁寒酸嘅，你好窮啊而家？咁叫寒酸？
係啊。嚇食懵你啦，懵咗。喂，呢個阿肥買嘅喎，呢個電動出呢個嗰啲叫做咩？鹼液啊，洗潔精啊嗰啲嗬。咁啊諗住要嚟做廚房嘅，擺廚房用啦。嗱，呢個開咗呢個蓋，倒入去。咁因為我而家閂咗個機嘅，嗱呢度有電掣嘅，閂咗佢。咁開咗之後咧，你隻手埋喺呢度，呢度有個紅外線嘅感應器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咯。我隻手埋呢個位咧，佢就射標出嚟㗎啦。但係你又可以控制佢出嗰個流量㗎喎。你可以撳去喺呢度撳去控制咧。唔知長按幾多下咧，之後咧就佢閃燈咧就即係出一嘢，如果係閃兩下燈咧就出兩嘢，閃三下燈就出三嘢。即係你 set 好咗之後咧，就係固定嗰個出貨量㗎啦嚇。咁而家咧就係用呢個啊，係啦，將呢個擺過嚟啊。因為話唔，用嗰個新買一個類似虎頭牌一個咧。我哋而家拎一樽新嘢出嚟。呢個唔係虎頭牌。呢個唔係虎頭牌。呢個生薑洗潔精嚟㗎。好似我喺天虹買嗰個。天虹啊！19.9喎，咁大。係啊。我記得係幾多三公升啊！不過呢個係 refill 嘅版本嚟嘅。我就係買 refill 就諗住倒翻落去。係諗住倒呢度嘅，咁而家就唔係，呢個唔係 refill 嘅，呢個可以用嘅。喺呢個有呢個原裝都有埋俾你嘅喎，好似。係。佢有。喂，幾好啊！19.9直情如果你唔用呢個咧，用呢個就咁撳咧，即係都性價比都高㗎，係啊。咁你而家開自然咁撳落去定係咁倒落去啊？我梗係倒落去啦。開咗未啊？呢個用過未㗎呢隻？未。而家係初試提升。新試下。拎開先。喵！唔好倒瀉晒個大。開人燈先啊！喵！哇！呢個可以裝唔知幾多毫升，好似嗰個裝唔知500定係400幾嘅。我諗500度啦。其實就唔係好多嘅啫嗬。500有。不過睇下可以用幾耐先嚇。睇你用得幾多咯，即係你洗得幾多次碗咯。夠啦。夠啦。哎呀，仲倒瀉啲添。小心啊！仲有個波添。咁啊佢。有個咩波啊？冇嘢，翻緊泡嘅。哎呀！你即刻冚咗個蓋先啦，整下一成，成個反落地下。反落去唔翻嚟啊！一反唔起咪。嗱，佢有個建議嘅，你唔好攞去周圍喺啲水下邊肥佢。因為嗱呢度就係充電口嚟嘅，呢個但係佢都係 USB 嘅，有嘢吸住就冚住嘅，都唔過水啊。理論上就不過你唔好用水，不過唔好咁肥佢啦，係咯。同埋佢又有呢個紅外線咁樣噶嘛。好啦，咁啊擺咩位啊？抹佢先啦，清潔咗佢先啦。好，梗係擺翻喺呢一度啦。幾雪啊！咁而家開咯喎。你有冇叉電嘅？着咗噶啦，叉咗佢。叉電嘅。首先翻嚟就叉下電先嘅，開咗啊。係啊，嗱而家開咗咯喎，唔出嚟嘅喂。等一陣，初係咁噶嘛。出咗啦。嗱，出咗啦。得嚟。得噶啦喎。係啊，咁啊洗嘢啊，有冇嘢洗啊？冇嘢洗，洗呢塊面咧。反而冇嘢洗啊！攞個面過嚟。好啊，洗下塊面啦。你個衰公，洗你塊面啦，你塊面咁鞋。咁啊，嘥2滴啦。嘥2嘢添。真。你要控制佢呢度唔知咁耐啲，佢嗰度閃燈嗰度會閃燈啊嘛。等下先，閂咗機先。咩邊度閃燈啊？上邊呢度咯。睇唔到喎，而家鏡頭。嗱，
你影住啊！我而家閂咗佢先。嗱，閂咗機啦，咪閃兩下紅燈。係開機。長按啊！嗱，一閃白燈咪開咗噶啦。哦，但係你又要調教佢咧，你想去即係出佢一下咁樣，我哋一再研究下先。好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個廁所嚟嘅。咁我又買咗一支俾我嘅，我自己嘅。嗱，咁而家老爺咧就倒嗰啲洗手液啦。因為咧呢個咧我即係用咗少少，用剩少少我就可以唔係好多。哇！啲全身呢啲洗手間液都咁鬼少嘅啫。根本就係唔好大支，呢支都喺拼多多買嘅嘛。係啊。喂，咁啊不如倒埋落咯。倒埋落去啦，冇所謂啦。混合式啦。係咯。呢支係便利店買嘅。呢支係藍月亮。初嚟報到喺深圳啊，咁唔識得去超市同埋拼多多，咁喺樓下嗰啲叫做便利店。嗱，呢個咧，呢個位就係我廁所嚟嘅。大家咪好耐冇睇過我屋企嘅 room tour 啊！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初搬入嚟啊嗰啲片㗎。嗱，呢個藍月亮呢個就係個牌子啊。係擺喺度。冇乜特別嘅啫，係咯，擺喺度咯，慢慢將佢滲落去咯。阿老爺今日又煲湯佢煲湯嗰時我都唔係好知啊，因為我剪緊片，睇下煲啲咩湯。有番茄、薯仔啊、豬骨啊嗰啲啦，又用呢個萌寶啊，呢個萌寶嚟煲湯，佢好中意用呢個萌寶煲湯嘅。佢話咧幾好用喎。好啦，一示範。嗱，好啦，佢第一檔咧，我係教咗一檔嘅咋，死啦！教咗一檔咧，佢都好多嘅。嗱，即係頭先一檔一半啦，我教咗一檔佢都好多喎。咁啱啱咧，我就教咗一檔，咁隻手伸唔切咧，就出咗2次嘅鹼液。咁我想話，其實佢一檔都幾多，大家唔需要教2檔。咁咧，因為之前咧我就已經試過啊嘛。咁而家我係溝稀咗嘅，我俾咗啲水落去溝稀咗嘅，就係頭先咁嘅，即係咁嘅形態咯。但係都係多過一檔。呢個係洗潔精自動感應器，93蚊，又喺拼多多買嘅。夜晚7:3，阿老爺今晚好勤力啊！佢又煮飯，咁咧我哋又叫外賣喎。嗱，聽我啲聲，佢而家炒緊菜啊！佢條煎魚幾靚，呢個係鱸魚嚟嘅。佢又煎咗午餐肉，咁多餸佢仲煎午餐肉。你睇下，呢個係稻香啲外賣啊！哇，嗰啲盒幾靚嗱！你話今晚點捨得晒啊？阿老爺仲炒緊菜，我啱啱炒完碟靚菜。哇！而家菜心好鬼靚嘅，究竟我叫咗啲咩咧？喺稻香嗱，叫咗一個餐，呢個係嗰啲咩酸菜炒嗰啲排骨啊，咁一個酸菜一個湯加個飯就係38個8，加個紅豆沙咧就5個8，咁呢個蝦餃咧，佢夜晚都有點心喎，因為稻香夜晚而家有個88蚊嘅點心放題啊，所以咧你哋叫外賣，即係我哋叫外賣點心都有得叫嘅，3粒蝦餃就26蚊，咁咧即係外賣加埋都好似係70幾蚊，咁有條魚啊，有啲午餐肉啊，話今晚點食啊？係就係呢個湯。係紅豆沙，咁咧我哋今晚就煲咗湯喎，我唔知點食。係啊，仲有呢碟隔夜嘅蝦同埋臘腸啊！嗱，啲蝦係老爺前2晚整嘅，臘腸都係，我真係，我就唔知啊，點樣食啦？食唔食得晒啦？好啦，老爺出場，咁我哋咧叫外賣咧，有時都問你要唔要餐具，有時都要啦，唔知1毫子份定2毫子份，要佢啲筷子嘅。
好啦，而家就開餐。嗱，老爺煎魚好正嘅。幾靚？咁我而家就頭先我係整開晒容易夾。嗱，我中意食呢一 part 嘅。太多啖肉咧，我又唔係咁中意。人老就係咁噶啦，中意攆骨嘅。條魚好新鮮。小象超市。又喺小象超市嗰度叫送嚟。活鱸魚。買嘅時候咧，佢就問我，即係佢有個選擇，唔好湯。一係咧，第二個選擇咧就係湯，唔要內臟。第三個選擇係湯留翻啲內臟。咁我選擇二嘅，湯唔要內臟。咁正話攞翻出嚟咧，哇！佢原來湯得好鬼乾淨。哦，嚟嗰陣時已經湯咗啊？係啊，即係幫你湯埋嘅。要湯埋啊！哇！真係好有心。同埋佢湯得好乾淨啊！條魚幾多錢到啊？唔記得啦。20零蚊得唔得？20蚊嘅就真係。係啊，唔貴嘅，真係超市嗰隻海鮮都唔貴嘅。啲菜叫唔叫靚？呢啲寧夏菜心嚟啊，乜唔靚啊？寧夏菜心啊！而家菜心都幾靚喎。嗯，再凍啲仲靚啊！哦。自己煎嘅都特別好食。呢味係叫做酸菜紅燒肉。咁我諗住啲酸菜會幾惹味，所以叫嚟試下咯。頭先試過都個味都可以嘅，不過就唔係話咁驚豔。呢個燒肉咧就質地就普通啦，佢都唔會好柴，但亦都唔會話十分嫩滑嗰隻。嗱，老爺話啲鱸魚好肉，又新鮮啊嘛。新鮮，即係小象超市咧。即係好難怪會成為我嘅最愛，冇影到咋。上次買鱸魚同埋買埋啲蝦咧，嗰啲即係呢啲咁嘅呢啲蝦咧，咁佢送嚟係點嘅咧？佢整完係一個大嘅一個膠袋，啤實咗，脹卜卜裏邊卜，即係泵咗氣啦嚇。咁裏邊係浸咗一半嘅水。係。啲蝦仲喺度游緊水。係啊，我見到啊。係啊，成袋唔漏出嚟喎，啲水成個膠袋有水嘅，啲蝦裏邊仲係喐下嘅。下次再叫過咧就影俾大家睇。佢竟然咁樣送嚟啊！咁嘅形態喎，真係想都想唔到。係。仲游緊水喎。係啊。啊，真係好嘢！完全我係第一次，人生第一次見到係咁。買外賣嘅鮮蝦俾你，游水蝦。游水喎，啲蝦做得好有心啊！嗰個小象超市真係。嗱，呢蝦餃係稻香外賣嘅。咁我篤住佢咧，阿老爺啱啱食咗隻蝦餃，凍㗎啦，唔好食啊！凍咗，同埋啲皮啊凍咗啊，口嗰啲啊。係凍咗麻麻。但係喺稻香嗰度食咧就熱辣辣出嚟咁嘛，就幾好嘅。老爺煎魚咧真係有一手，卜卜脆啊！呢一個部分啊，哇幾正！今日煲番茄湯好正，又夠番茄嘅酸味，即係佢唔係太酸，但係夠酸咯。哇！老爺飲緊，哇 ！hap 我煲㗎 hap 聲，4個番茄啊，係嘛？係咯，係啊！之前我影咗少少喎，我用阿文寶個煲嚟煲，哇！又 hap 哦 hap 下番茄啊！大家想唔想飲啊？我又要多謝老爺賜我飲食。你洗碗？又我洗碗啊！其實餐餐都係老爺洗。睇翻我兜湯啊嚇，番茄、薯仔、紅蘿蔔，咁啊仲有啲肉嘅。咁啊煲湯啊，梗係要又夠啲肉啊，同埋夠啲菜啊，夠材料先好味噶嘛！哇，十分好味呢個湯真係。喂，我想講講嗰個萌寶咧，好似都係100零蚊嘅咋係嘛？好似係100零蚊都唔使200蚊，好似。100零蚊200蚊之內啦。咁啊so far我用咗咁耐咧，我係越嚟越 like 佢喎。哦。喂，真係嗱，好似呢個煲湯，我平時咧，你知道煲湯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睇火。咁你間唔中咧，你係要開猛火都係扯下佢咁樣。咁佢咧全部程序搞掂，全電程序。咁我咧就擺晒啲料落到去嗰個煲裏邊之後咧，
我就係瞓覺，瞓醒覺咧就有湯飲。嗯。咁啊呢個都真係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嘢嚟嘅，值得向大家推薦。咁啊，萌寶你應該俾翻少少廣告費我噶，乜呢個唔係廣告咩？我唔係，我連萌寶係乜嘢公司我都唔知啊。總之我嚟喺拼多多買嗰啲，總之係咯，全部都係自費嘅。咁啊呢個係好用嘅，細細個咁我哋兩條友，以前煲湯就係一路貪多啊，咩料都落晒落去，咁啊好大煲。而家唔好啦，限制住自己，今日煲今日清咗佢，咁啊唔好留翻聽日。呢啲就係今日老爺煲嘅湯啦。嗱，飲剩少少。嗱，呢啲係我噶啦，佢已經飲咗好多噶啦。哇，都有好多料啊，好多肉啊。番茄薯仔都夠晒。老爺做緊咩啊你？整個保護套落嗰啲碌度咯。原來咧，佢咧就買咗啲碌嘅保護套啊。嗱，直膠保護套。呢個咧係直膠保護套咁樣套上去嘅，佢而家咧就套緊上去啦。咁啊套上去咯。係啊。咁啊會個碌會襟用啲，同埋會靜啲嘅。最主要係呢個係靜啲啫。嗱咁吸上去啫嘛，好鬼易啫嘛。即係拖個篋嗰陣時就唔會話。冇咁大聲啊！好嘈，嘰哩咕嚕嘰哩咕嚕啊！係啦，係啦。應該試下係咪真嘅先？你都嚟啊！你都去裝啊！佢一陣間會幫我裝噶啦，幫我裝埋落我旅行篋度啦。你係指意我啊？係啊。哇！呢啲碌係五顏六色嘅喎，我以為淨係得黃色。唔係，我訂咗啲唔同顏色嘅。佢嚟到就係成袋。成袋。佢唔係有啲盒咁樣裝住嘅咩？冇喎。呢個成袋咁㗎？係啊。因為呢啲都係好平嘅嘢啦，再包咁多包裝啊！幾多錢喺度？我點記得啫？我 check 翻幾蚊啫嘛？呢啲幾蚊雞啊！好啦，而家上緊第三個碌，佢咧一個碌咧就一個碌係一 set 係有兩個碌嘅。孖碌嘅。孖碌係咪？孖碌嘅。係啦。而家上緊第三。因為而家大部分嘅啲旅行篋啊、拉篋都係咁樣孖碌嘅。做好咯喎！冇聲嘅。係靜好多嘅喎。係咪啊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你以前嗰個以前有冇聲㗎？唔記得咗啦。但係就冇，都有，即係唔係好大聲，但係而家完全冇聲，我都靜晒。好順咯，好順滑。哎呀！好順滑喎，抵死啊佢！好嗱，呢個篋就係我嘅，嗱，我呢個篋咧啲碌未換㗎。老爺麻煩你啊，老爺。你去拉下睇佢啲咩聲，唔陣又話唔知，嗱，因為個碌同地下摩擦咪有呢啲聲。係啦，好，咁而家老爺話揀咗粉紅色俾我，又幾靚吧？頭先老爺話咧呢個碌咧太細，細咗，有虛位，而家再試下先。因為你呢個篋太舊咯。蝕咗啊？一來可能係蝕咗啦，二來但係可能係舊嗰啲咧，唔係話太過正嗰啲，即係而家用標準嗰種標準化嘅碌咧，咁你睇下啦。好鬆係嘛？係啦。根本套唔實，同我個新買嗰啲係唔同。咁即係唔啱。咁啊唔好吸佢啦。唔啱喎，即係有分 size 嘅呢啲喎。唔係嗰啲，而家通常啲標準碌係靚啲噶嘛。你呢個係新啲啊嘛？呢個係啊，我啲新買噶嘛。我呢個好多年㗎呢個。你呢個就成差唔多6、7、8年都有。有冇啊？有。你睇下蝕到好多，我去好多次旅行都係拎呢個篋。掉㗎啦。咁即係唔得咯。因為呢啲可以買呢啲碌咯，換咗啲碌佢咯。換咗啲碌。但係唔識點換啊？我覺得佢本身嗰個碌咧根本就係細 size，就冇理由蝕得咁緊要嘅。咁呢碌就係細 size，所以就唔啱。唔靚咯，而家啲碌已經係用標準嗰啲。唔係啊，我呢個碌已經係算好行㗎啦，呢個咯。幾嘈？唔係好嘈啫，算啦。好嘈啊！嗱，如果想睇翻我哋新居嘅 room tour 咧，可以睇翻呢條片。
咁我會將呢條片嘅連結咧擺喺片尾，大家可以撳入去睇。以上就係我哋嘅分享啦，大家唔好孤寒啊，俾個 like 我哋喎，仲有訂閱我哋，同埋分享條片俾朋友睇啊，仲有啊，幫忙睇埋啲廣告啊，如果唔係老爺就冇咖啡飲噶啦，多謝。唔好走住，大家有冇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？得閒入嚟睇下啦，我有好多生活嘅點滴分享噶，個 ID 係 redok118，多謝。